如果用2個字去形容 NEEP 計劃嘅話，我會話係好期待、開心、好玩、豐富啦、獲益良多。為現在，更為我哋嘅共同未來。我相信咧，以上呢一啲詞語咧，都係好能夠表達到自然生態素養體驗式學習計劃嘅初衷啦、理念啦，同埋我哋好想達到嘅一啲目標嚟嘅。2年前，當我哋知道香港小學課程將會進行重大改革，引入新嘅科學科嘅時候，我哋同好多老師同埋校長傾談過，發現喺新課程之下，前線老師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，所以嘉道理農場暨植物園希望可以運用我身後呢一片咁靚嘅大自然，成為一個真實嘅戶外教室，邀請老師同埋同學，不論係嚟到農場，或者喺學校嘅苗圃，甚至學校附近嘅社區，將自然學習融入到常規課程入面，令到科學科嘅體驗式教學可以順利推行。今次小學科學科嘅改革，最主要嘅目的就係想學生咧主動啲去到學習，提升科學嘅素養。透過體驗式嘅學習，學生咧可以真係做到個主動嘅探究，從而建立科學家嘅精神。同時間咧就會體驗到科學係屬於自己嘅。呢一個計劃咧，正正其實對應咗我哋做小學科學科嘅時候，編排咗1成嘅時間係要去到做戶外考察嘅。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咧，我哋講緊去到教科學嘅層面，尤其是係生態學或者動植物學嘅層面咧，我哋應該將個課堂係由課室搬出去戶外去到上課咯。我哋喺嘉道理農場暨植物園呢一度做嘅教育活動，其實咧都係希望可以令到老師啦、學生咧係可以同呢個大自然聯繫得更加親密。例如可以觀察大自然入面唔同嘅事物，從而應用到科學科相關嘅知識，又可以多啲接觸唔同嘅植物，觸摸一下啲泥土。希望喺整個過程入面，小朋友可以打開心扉，建立同大自然之間嘅連結。今次合作咧，對我哋老師係好大嘅改變嘅，因為會加咗一啲探究式嘅學習，多啲動手做嘅嘢啦。但係喺學校發生應該唔足夠嘅。參咗啲計劃之後咧，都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啦，去進行呢啲體驗式嘅學習嘅。我始終覺得咧，有一啲嘅科目，特別係科學科咧，係一定要親手去感受，先至可以學習到，唔係淨係書本上面嘅學習嘅。透過呢一個計劃，學生可以去到農場啦，去到感受一啲唔同嘅實際環境，睇到唔同嘅小動物，讓佢哋對於學習內容更加深刻。咁同時咧，可以帶領我哋嘅學生留意到喺社區裏邊啦，原來都有一啲唔同嘅動植物喺佢哋身邊出現嘅。NEEP 呢一個計劃咧，已經係度身訂做咗一啲咧課程嘅套件同埋教材，用緊我哋本地嘅生境，學生真係喺自然之中好主動咁樣做觀察啦、記錄啦，係最自然個方法學習科學，亦都係會提升咗學生咧對於我哋本地嘅環境、生境、物種嘅認識，亦都係對香港咧增加好多嘅歸屬感添。我哋睇到咧未來嘅科學教育嘅發展，一定係跨領域、跨學科，同埋以真實情景去到聯繫學生嘅生活為主嘅。所以 NEEP 呢一種課程咧，正正對應咗我哋對未來科學嘅願景啦。咁令到同學就係除咗科學嘅知識有培養之外，其實多一份咧就係對自然環境、生態、科學扣連自己嘅歸屬感啦。對於培養同學一啲未來嘅能力，包括佢嘅溝通能力啦、共通能力啦、科學探究能力、創意思維咧，其實都係好重要。當小朋友長大咗，可能佢成為一個中學生，成為大學生，當佢能夠諗翻轉頭，咦，原來細個嘅時候嚟到大自然當中有呢啲點點滴滴咧，我覺得呢種會心微笑、
係能夠更加引領到佢成為一個為未來、為地球負責任嘅一個人。